呢間酒店眨眼啊50年啦，我喺度都做咗3年啦。其實我真係唔記得咗幾多日，天未光就返到餐廳抹杯執台，預備我嘅工作。我好記得1990年阿葉生第一次嚟就坐喺呢張台，叫我杯紅酒。人哋嚟呢度望住維港，我呢就望住人，望住佢哋嘅故事，睇住佢嘅變化。我親眼見證住葉生由後生仔變成呢家嘅大叔啦，又見證住呢間餐廳由呢個 balance table 變做 Avenue， 再到呢間 Australia。我唔係啲咩巴閉嘅人，就係記性好啫。記得你中意飲咩，記得你講過嘅故事。葉生點啊？有啲乜嘢照講啦。成日聽人講世界轉得好快，但我覺得千山萬水，你肯坐低咁就得㗎啦。總會有個位留返杯酒俾你慢慢拍。有啲客人臨走前會同我講：下次你返嚟香港啊，我一定揾你㗎。就係呢句說話，俾咗我留喺度嘅原因。等你返嚟嗰陣，一眼見到我，你就會知道你返到屋企啦。